條題目就顯示咗一個溶解嘅過程啊，亦即係呢個 fusion process。跟住咧，佢就個幅圖咧就顯示咗呢個嘅物質嘅溫度啦，隨住呢個時間嘅變化。跟住佢就話個物質嘅溫度咧喺 Q 同埋 R 呢段時期咧，佢係保持不變嘅。咁佢就問以下邊一個陳述關於呢段時間內嘅推斷係正確嘅啦。咁我哋一個一個嚟睇。佢就話個 substance 即係唔 absorb heat 嘅，個物質咧佢就唔吸熱嘅。咁因為咧佢呢度咧其實係吸緊 latent heat 嚟嘅喎 ，latent heat。咁注意就唔好犯一個錯誤啦，即係話當溫度唔變唔加唔減嘅話，咁佢嘅 heat 就唔會改變。咁呢個觀念咧係錯誤嘅，因為 heat 咧佢唔係講緊我哋日常生活中所講嘅好熱啊、好凍嗰啲嘢，佢講緊一個energy 嘅概念，熱能嘅概念。咁呢度咧 Q 同埋 R 咧，佢個物質咧一直喺度吸收緊 latent heat 嘅，亦即係潛熱咯。咁第一個陳述咧就自然係錯誤嘅啦。跟住第二個陳述啦 ，the mass ratio of the substance in solid and liquid states remain constant throughout。咁呢個陳述咧其實就講緊呢個嘅物質嘅水液態同埋固態之比啦。咁呢個陳述咧就係錯誤嘅。因為咧喺溶化嘅過程入面咧，咁佢嘅液態嘅物質咧，一定係會比呢個嘅固態嘅物質咧嘅比例咧係一直會上升嘅。就好似一杯你當一杯凍飲咁樣啦。咁你一開始有幾嚿冰塊嘅，咁冰塊會慢慢溶化啊嘛。咁冰會變得越嚟越少，個水位咧就會不斷咁樣上升啦。所以就顯示咗咧呢個嘅液態咧係。液態比呢個固態嘅 ratio 咧係會不定上升，而唔係 remain constant 嘅。跟住第三個啦 ，the average potential energy of the molecules of the substance increases with time。咁呢個陳述咧係正確嘅，因為咧當一個物體入面咧，佢有一大堆嘅由 molecule 由分子所組成嘅物質啦。咁當佢吸收前葉嗰陣時咧，佢嘅嗰啲 molecule 咧，佢就改變咗佢哋嘅運動幅度啊。亦即係固態咧，佢只可以喺一啲地方固定咁樣震動啦。液態咧，佢就係可以喺嗰個容器入面而做一個移動嘅。所以咧，當呢個溶化過程出現之後咧，佢嘅 potential energy 咧，平均嘅勢能咧，熱勢能咧，咁係會隨住時間而增加嘅。咁得第三係正確啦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B for boy 啦，B for boy。